早晨，係2025年嘅最後一日，時間翻過一頁，我哋都靜雞雞咁行過咗365個日夜，年年歲歲花相似，歲歲年年人不同。如果呢一年有太多遺憾，唔緊要，就帶住佢迎接一個全新嘅開始。過去收埋喺心入面，未來繼續向前行。